各位香港街坊，嗱，今日帶大家過嚟睇翻個中山新石岐區嘅中心位置嘅樓盤啦。冇錯啦，就係我身後嘅一個晉龍盛景啦。咁呢一個屋苑呢，其實佢係非常之成熟嘅，因為佢個 location 非常之靚啦。首先講下晉龍呢個開發商啦，其實好多好多香港街坊咧，可能對呢個開發商會相對比較陌生啲，但係佢係屬於中山嘅一個比較 OK 嘅一個開發商嚟嘅。因為佢除咗呢一個屋苑咧，喺西區嘅話，仲會有一個晉龍匯景灣，係睇到一個江景嘅，亦都非常之靚嘅。所以咧，佢成個屋苑係已經係全部起好晒㗎啦，現樓現證，同埋係精裝交俾你，大家就唔需要擔心話到時收唔到樓呢個問題啦。咁而家咧，佢就係主推我哋一個7棟嘅，咁面積段咧就係110方、120方同埋130方嘅。咁就係3到4房啦。頭先講咗啦，首先係精裝交俾大家啦，所以嘅話，大家到時買少少嘅一個家私家電，就可以做到我哋一個拎包入住啦。咁呢個位置呢，點解話係中心點呢？因為我哋呢度行過去呢，大概係10米度，就會有個菜丁市場㗎啦。就係呢棟即係比較舊呢棟樓嘅對面呢，就係我哋一個市場啦。行過去就係2分鐘。就有市場啦。咁平時嘅話買餸煮飯嘅話，亦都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商場嘅話，亦都非常之近啦。就行過去大概亦都係10分鐘左右啦，可以去到我哋一個幸福匯下邊會有一個商場啦，或者再遠少少呢，就係去一個西區嘅一個彩虹匯啦，或者係中旅彩虹嗰邊嘅彩虹匯啦。咁再大型少少嘅話呢，其實坐車5分鐘可以去到我哋一個山姆會員店啦，同埋一個天悅城嘅。所以呢個位置係真係非常之中心嘅。咁如果平時呢，我哋係頭暈身慶嘅話呢，睇醫生亦都非常之方便啦。就喺我哋呢度大概1公里左右就係中山市嘅中醫院啦。咁到時可以用翻我哋香港嘅一啲長者嘅醫療卡啦，咁每個月都係有幾千蚊嘅額度嘅，亦都非常之方便噶啦。嗱，講完一個 location 之後呢，再講翻我哋交通啦。呢個樓盤嘅交通亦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就我哋周邊嘅話，就已經有3個中港巴士站啦，包括我哋一個西區嘅彩虹里啦，中旅彩虹嗰度有永東巴士啦。咁再去翻遠少少嘅話呢，就去翻我哋一個星辰花園嗰度嘅。咁其實嘅話，坐車翻香港真係非常之方便嘅，有成幾十班車，每日嘅話選擇亦都非常之多啦。翻香港嘅話，亦都係1個鐘頭左右嘅咋嚇。咁呢個就係我哋交通啦。咁跟住我哋個鏡頭上去，直接睇睇我哋一個21樓03單位7棟嘅實體板房，亦都係到時我哋賣緊嘅一棟，非常之正嘅。跟住我上去 ，Let's go。嗱，示範單位欣賞完畢啦。其實我哋呢個小區嘅位置係非常之靚嘅，佢屬於石岐區嘅一個新嘅中心點啦，所以佢去我哋新嘅中醫院啦，同埋周邊嘅一啲商場亦都非常之近啦，屬於一個旺中大靜嘅小區嚟㗎。咁如果你中意呢套單位呢，就盡快 WhatsApp 我啦，我哋到時專車接送你上嚟實地考察啦。